嘿，我係 Ricky 阿沙發。每段片咧下邊咧都會有好多同學 comment 俾我，問我唔同嘅問題嘅，我都希望可以趁住一個 Q&A 環節咧，可以解答到大家。今日咧我就特登抽咗5條問題上嚟咧，係可以逐一解答，希望都可以幫到你啦。我係 Lawrence 啊 ，Ricky，hello。我想問咧，化妝水唔化妝都用得㗎？化妝水唔化妝梗係用得啦，因為咧化妝水係一個好細分子嘅保濕霜嚟嘅。特工嗱，例如好似 SK-II 呢啲啦，或者極潤呢一啲咧，都係化妝水嚟嘅。咁幾時用咧？應該就係爽膚水之後用啦，同埋搽精華之前用咧，咁就最好噶啦。Hello， 我係 Nicky。其實咧，我剃完鬚，每次剃完鬚咧，附近咧都會生暗瘡，點解咧？有幾樣嘢啦，剃鬚都唔乾淨啦，同或者咧你之前同埋之後咧冇做好一啲嘅保養嘅。咁我有一個正確嘅剃鬚步驟好重要嘅。特工剃鬚之前咧，最好咧就要搽呢一啲嘅剃鬚膏翻上去你想剃鬚嗰啲位置，然後咧就可以用一支乾淨嘅剃鬚刀刮翻乾淨佢。唔記得做埋最後一個步驟就係 after shave 啦。咁呢啲咧係一啲 cream 狀嘅護膚霜嚟嘅。咁咧可以搽完之後咧就 protect 到你嗰啲毛囊嘅位置㗎啦。第二樣要注意咧就係呢一個剃鬚刀咧一定要係乾淨同衞生嘅，擺喺廁所裏邊咧好多細菌㗎，咁所以咧更換係經常都需要㗎。咁幾時應該需要咧就可以睇一睇咧綠色呢條邊啦。呢條邊咧用夠2個禮拜度咧就大約中間呢啲位置就開始冇嘅，嗰啲時間咧就可以更換一個新，咁確保咧呢一支剃鬚刀咧係乾淨，咁就冇咁容易生暗瘡㗎啦。我係 Camman Ho。我想問下，我係男仔喎，成日用完爽膚水之後咧，出街都好多油。你有冇咩產品可以介紹俾我咧？我係混合性皮膚，之前會好多油。其實咧男仔淨係用爽膚水，特別你油性皮膚咧係唔夠嘅。咁一個正常嘅護膚步驟咧，應該要有幾樣嘢㗎，包括第一樣咧，當然就係爽膚水啦。咁啊，大家平時用完爽膚水直接搽翻上面，噴翻上去張棉花上面抹就得㗎啦。第二步咧就係化妝水啦。第三步咧就係精華啦。精華咧仲要揀啲油分比較少嘅。你真係混合性皮膚嚟喎，兩邊特別多油，係兩邊特別多。由於混合性皮膚咧兩邊特別乾啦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喺兩邊嘅位置咧搽多一陣 cream。而 T 字位咧切忌喎，千祈唔好搽任何 lotion 或者 cream 狀嘅嘢。如果想控油做得好啲嘅話，亦都可以攞翻一啲嘅控油杯，淨係搽翻係 T 字位嗰啲位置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I get it。Gary 啊 ，I get it。外國翻嚟啊！我想問下喺戶外方面係點樣護膚咧？其實室外嘅護膚咧，我覺得係冇乜必要做嘅，因為你唔會喺上面搽啲護膚品上去噶嘛。咁但係可以做啲咩？早晚嘅護膚步驟咧，一定要做得足。第二咧，出街嘅之前咧，一定要做啲嘢喎。特工出街之前咧，可以用上呢一啲嘅保濕噴霧先啦。如果出到街咧，覺得面油好多咧，可以攞張紙巾咧，直接喺面上面印下先。記住係印啊，唔好抹啊！印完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帶翻支細嘅保濕噴霧咧，咁可以出街噴翻。咁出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護膚嘅效果㗎啦。Hello，I'm Freeze.CK。我想問下咧，我哋點樣可以打理指頭眉咧？男仔咧其實條眉好重要嘅，我哋一定要睇下眉個位置先。如果你生咗本身條眉咧個眉頭係高啲，個眉尾係低啲嘅話咧，個樣就好潮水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個眉頭低啲，你個眉尾高啲嘅話咧，個樣就精神好多㗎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修眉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用呢個準則。咁點修眉咧？我哋咧就可以用下呢個眉鉗啦，同埋眉刀嘅。咁眉鉗咧，我哋就可以修下邊嘅雜毛啦；而咧眉刀咧，我哋就可以剃翻上面嘅雜毛噶啦。咁但係一開始咧，未必個個都會知道點樣有一條啱自己嘅眉型，可以出去揾一啲修眉師啦，又或者可以上嚟揾我啦。咁我可以幫你修完之後咧，最後啦，咁啊你翻到屋企有啲雜毛再生翻出嚟嘅時候，就可以用翻嗰2個工具修整翻，咁條眉咧就好整齊噶啦。
今集咧就解答咗大家5條護膚嘅問題啦，我相信大家咧都會有好多其他問題想問嘅，歡迎咧可以喺樓下 comment box 留言俾我，等我下一集嘅今日 Q&A 咧可以繼續解答大家噶。嚟緊3月咧，我將會開一個咧全新嘅個人造型班，裏邊咧會囊括有化妝啦、護膚啦、髮型嘅。咁啊當中咧有好多課堂咧都會特設一啲主題，例如油性皮膚應該點樣護理啦，點樣修眉啦，點樣可以將一個柯啤頭等等嘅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報讀嘅話咧，歡迎去到學校嘅網址度登記查詢更加多詳情嘅噃。最後咧當然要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覺得咧唔需要再幫我自己仿噶啦，因為點仿都一定似噶啦。咁所以今日要挑戰自己，咁所以今集嘅仿妝冇難度係 K 歌變阿 Top。